唔好再嘥錢送你嘅小朋友去呢一啲社交班啦！呢啲社交班會教小朋友做一個有禮貌嘅機械人，教佢哋背唔同嘅句式，例如唔該啦、多謝啦、對唔住啦。請問可唔可以同你玩？結果呢，返到學校都係冇人理、冇朋友，鍾意黐住老師多啲，因為佢哋教漏咗一樣嘢。根據社會心理學研究發現，人際溝通最關鍵嘅唔係你講咩內容，而係你用咗啲乜嘢語氣。呢本書借俾我睇下。硬邦邦嘅語氣聽起上嚟好似挑釁，但係只要將尾音放輕、速度放慢，聽起上嚟就舒服好多啦。呢個就係隱藏嘅聲音社交學。想學下點樣好好運用你嘅語氣，咁你就唔可以錯過由言語治療師負責童話故事廣播劇小組。我哋會教你用聲調、語氣分辨人嘅想法同埋情緒。而家留言社交，送你社交能力檢測，等你知道小朋友嘅社交能力去到邊。我係言語治療師梁姑娘，下次再見。